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家姐啊。今日呢一段片呢唔係我拍嘅，好多謝呢我哋嘅觀眾投稿俾我啊。因為我最近實在太忙太攰，我真係連打機嘅時間都冇乜啦。然後就有人同我講，不如咁啊，我打機，你幫我出聲啦。我話好啊。咁所以呢一段嘅回廊影片呢，就唔係我打嘅，就係一位觀眾叫做小神嘅人打㗎。同埋小神佢好好啊，佢打咗一大篇嘅攻略，好想同大家一齊分享啊。咁我哋今日就講下呢一個無盡回廊到底係點樣打啦。今次呢，佢係用咗法師2階嘅技能。你問我點樣用呢？我係唔識用嘅。如果你係法師嘅話，你一定會知道佢玩緊乜。呢一段片嘅聖器分數大約30萬左右，咁聖器呢都係2星嚟嘅。如果聖器嘅分數唔高呢，咁去到後邊輸出嘅時候呢，就會唔夠噶啦。咁每一個職業咧都有個群攻嘅技能嘅，咁前期咧就盡量唔好揀呢個群攻技能嘅詞條，因為如果你一開始就揀咗嗰個群攻技能嘅話咧，即係佢係個屬性係綠色咧，你之後咧就好難刷到呢個紫色或者係金色嘅加成噶，所以前期揀嘅屬性咧就以冷卻為主，即係話嗰個 CD 值咧可以快啲。咁如果你見到金色同埋紫色嘅屬性呢，係寫住攻擊提高嘅話呢，咁你就揀呢個啦。仲有就係前期打怪呢，夠傷害呢，咁你就用咗技能去清先。咁如果冇技能呢，你先至去用貓技。又冇技能又冇貓呢，咁就用阿米啦。去到中間位置呢，就會有一啲嘅屬性呢係針對 boss 嘅，大約就係被冰凍啦、被定身啦、沉默啦、減速25% 啦，同埋每秒減血量等等。對 boss 嘅屬性，無論係金色定係紅色都好啦，都係以減速同埋減血量為主。地板上面嘅技能呢，就要睇時間執，盡量就係喺 boss 出嚟嘅時候執，咁其他時間就唔使執啦。去到後期打怪打唔喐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執多啲，咁都唔使慳噶啦。咁到最後1分30秒呢，就可以瘋狂執啦。嗱，你睇下佢依家都唔執嗰啲技能噶。去到呢個位置呢，咁我哋賣個廣告先。小神話如果有人需要代打嘅話呢，係可以揾佢噶。佢話可以幫你哋打到前10名喎。咁至於係可以點打呢？呢度就有佢個 line 啦，你哋可以加佢噶。咁然後你啱啱都會見到啦，小神佢打 boss 嘅時候呢，先至會開始執個技能嘅啫。去到呢一度呢，我都唔講咁多啦，因為我都要去打啦。我到依家都未打啊！我冇記錯應該仲有2日就結算啦。我依家先打到第66層啫。希望我呢2日可以快啲打完佢啦。我諗我打到幾多就幾多噶啦。好啦，咁我條片就去到呢度先，大家就慢慢欣賞下啦。中意睇我打機嘅記得要訂閱我呢個 channel， 同埋俾個 like 我哋啊。如果有一啲想拍嘅題材呢，歡迎喺樓下 comment 俾我，咁我哋拍到就拍。又或者你覺得呢，你玩遊戲呢都玩得唔錯嘅，同埋你都好想分享下一啲關於遊戲嘅攻略呢，你可以 send 段片俾我，send 埋攻略俾我。咁我幫你哋配音。咁家姐呢個 channel 呢，就好似變咗一個平台咁樣樣，大家就一齊 share 一啲資源啦。其實我好多副本我都唔識玩噶，例如跳青蛙啊、螃蟹啊、玩魔鏡啊呢啲呢，我全部都唔識跑噶。仲有打雪仗啊、撐船呢一啲呢，如果你哋都有攻略嘅話，好想分享俾大家睇嘅，咁你就 send 俾我啦。片段裏邊呢有2個 QR code，咁左邊嗰個就係小神，右邊嗰個呢就係我嘅。加咗我之後呢，你就同我講係觀眾投稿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然之後我就會問你想講啲咩啊？有冇啲咩攻略可以俾到我哋啊？仲有就係你段片呢，記得要有埋背景音樂同埋效果音樂，咁樣樣就會比較好。如果唔係呢，我要幫大家配翻個音樂落去嘅話呢，段片就冇咁真實啊，會變得好似後期加工呢，加工得多咗。所以大家通常睇我啲片呢，我都係一剔過咁樣去拍，好少剪噶。咁我就喺呢一度期待大家投稿俾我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